當我近10年同一啲大人同埋係可能係啲退休嘅社會人士去教佢哋音樂，分享我嘅音樂嘅時候，就發現其實係每個人都好唔同。你同一個 let's say 一個 chord 咁樣，我要教個 chord， 醫生有醫生嘅理解方法，律師有律師嘅理解方法， businessman 有 businessman 嘅理解方法，男同女又有唔同。如果你係冇辦法去即係洞察到呢個嘅每個人咁唔同嘅呢件事，用唔同嘅方法呢，咁其實你係唔係好成功嘅。所以我呢10年裏邊，我自己更加覺得就係其實呢，因材施教呢一個係啱嘅，真係。係。咁我覺得即係你講好有道理咯，因為一個好嘅導師，據我了解就係你要好明白嗰個學生佢個 strength 喺邊度，或者佢嗰個 area 係個 weakness 喺邊度，咁同埋佢個 motivation 喺邊度，咁你可以 based on 佢因材施教咧，咁你然就可以令到佢真係即係 develop 佢嗰個潛質啊。冇錯，譬如我有一個學生，佢唔中意 repeat 啲歌嘅，咁但係唔得噶嘛。我哋練唱歌又好，練彈琴又好，其實重複即係你明咗一樣嘢，你都係要重複啦。咁我就當時就諗OK， 咁我咪俾10首唔同嘅作品你，但其實都係練同樣嘅嘢。咁你咪每樣練一次，其實你練咗10次咯。咁但係以前可能我就會淨係會覺得唔得㗎，你一定要練嘅。咁你就練呢個啦，你練唔好，我唔會俾第2首你嘅。咁呢個抗衡係最後你得唔到個即係你想要嘅結果咯。即係學乜嘢你想好，除咗你要好有努力，都要你要翻分噶嘛，即係要 enjoy 噶嘛。即係我呢個我記得你成日講嘅喺個課堂。係啊，我話即係你做乜嘢都好，at the end of the day，你如果發覺你都唔開心做嗰樣嘢嘅，你好難會真係做最好啊！我都成日話你做乜嘢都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唔好咁緊張嘅，just have fun，you know，like today I'm having fun with you。OK，我哋講咗一啲關於係教學啦、音樂啦，我係想講下你而家傾下你嗰啲慈善嘅 effort，即係除咗你音樂係個貢獻好大啦。我原來今日至知道咧，你其實你真係而家仲係擺好多時間喺慈善方面嗰度做嘅喎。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有啲 projects 俾我哋聽？好啊，咁呢個起源就其實又係同一個個人嘅尋找有關嘅。咁我學咗音樂，即係好順理成章就做一個音樂人啦。但係後嚟我先發覺，其實我根本唔係好中意表演。咁但係你作為一個 performer，你就係要表演啦。咁我成日發現點解我啲同學啊或者啲朋友佢哋咁 eager 去表演啊，佢哋然後又會話我要今次要着咩衫啊，跟住我要彈啲咩作品，我啊成日都好似是但啦咁樣。每次一嚟到就咁，然後老師做完一個音樂會啊，或者啲朋友或者老師亦都會 feedback 好好啊咁樣。咁我又唔係特別興奮，我淨係好似完咗一個 task。但係我唔係唔中意音樂啊。咁我話發覺咁點搞呢？點解會咁樣嘅呢？咁個轉捩點就係我父母就10年前相繼咁樣佢哋過身啦，跟住我就作反啦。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基本上好明確地嘅一個 career， 就即係走咗出嚟就係 music 啦。咁我就停止做 music 嘅工作，咁我就去咗泰國啦。咁泰北嗰度有一個嗰啲，其實泰國好多呢啲民間組織嗰啲孤兒院咁我又有幸喺嗰度就同佢哋相處啦。跟住我就覺得不如 stay 多啲時間喺嗰度睇下同佢哋啲小朋友去有啲音樂嘅交流啊，就唔係再係好似香港嗰種表演啦、教學啦。咁因緣際會咧，咁就有一啲關於學習嘅 project 啦，同埋一啲慈善嘅工作咧，就咁樣開始咗咯。咁所以就開始咗我過去嗰10年咧，就香港泰國咁樣兩邊飛嘅。咁其實可以再講係你 actually 嗰個 project 係即係孤兒嗰度咧，你係點樣幫佢哋嘅咧？咁其實孤兒院嗰度好 organic 嘅啫。咁我哋都係。開頭係物資啦，可能金錢上資助啦，教學啦，即係同我哋分享音樂啊，或者任何我哋識嘅嘢啦。咁其實而佢哋都俾咗好多即係 inspiration 我哋嘅，即係例如佢哋點樣去就地取材，去將佢哋一啲冇諗過平時我哋起嘢要用一啲即係好
既定嘅物料噶嘛，咁佢哋話嚇，咁佢哋又可以搭咗啲嘢出嚟，咁啊，因為用好有限嘅資源啦，咁所以當時就咁樣發起先啦。咁後嚟呢，幾年前有 Covid 啦，咁我就翻咗香港嘅，認識咗好多有心嘅香港嘅朋友啦，有啲企業家啊，有啲退休嘅醫生，咁佢哋都好支持，即係聽到話即係遠在泰國有呢一啲咁有需要嘅朋友啦，咁佢哋都係會喺金錢上啦，同埋可能喺佢哋本身相關嘅產品度有一啲好大嘅支持啦。咁當時可能需要口罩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好好嘅老闆就捐咗好多口罩啊，或者係啲物資啊咁樣啦。佢哋亦都鼓勵我就話啊，其實喺咁民間嘅即係咁 organic 咁嘅做法之餘，會唔會仲有一個另外一啲可能再 proper 啲嘅方法？例如有一啲成立一個 NGO，咁就係去負責做一啲同你我本身同藝術有關嘅一啲範疇嘅嘢，去串聯喺成件事咧。咁所以咧就喺幾年前就喺香港就成立咗一個叫做 White Ink Box 白墨盒嘅一個藝術團體啦，我哋叫做，我哋主要都係會做同慈善有關嘅一啲 collaboration 嘅。係咁樣開始。好 interesting。頭先你都講係而家有好多企業啊，或者好多 NGO 或者唔同嘅機構咧，都會 integrate 咧 music 咧，就喺佢哋嗰個 corporate 嘅冇錯嘅藝術啊，唔止音樂，音樂就咁你講下你而家呢個最近嘅 trend 係點樣？因為我都未聽過，啱啱我好有興趣。嗱，例如而家你成日會見到以前可能古典音樂嘅一個鋼琴家、小提琴家，佢咪係一個好傳統嘅舞台度表演啦，但係你而家可能會成日見到佢哋喺啲 fashion show，可能會喺一啲 brand 嗰度出現。咁其實我相信唔係淨係因為互相要用佢哋知名度咁簡單咯，其實係因為藝術本身，我覺得佢哋係唔係一定，即係佢係跨媒體嘅，我覺得。咁所以近年我諗有賴於 social media 啦，同埋成個社會個發展，係令到呢件事咧。我覺得個邊界咧模糊咗，咁所以亦都令到唔同嘅媒介可以去 cross over 咯。包括我自己，我即係古典音樂出身嘅，但係我做嘅好多嘅 show 咧，都係會有好多 pop music 啊、drama 啊，甚至乎有舞蹈喺裏邊。係啊，咁樣。好 interesting。我遲啲要再向你訪問下，睇下關於嗰方面。咁其實遲啲要你參與嘅咯。我希望你有機會啦。